啲踢下。點啊？係嗰邊係嘛？使事啦！依時唔使理佢，唔使理佢，就龍門球。唔使咁前啊喂，埋翻中間少少，雙起係啦前。我哋波。唔使跑，唔使跑，唔好嘥力，慢慢行去攞。外開。蔡志恩，呢啲時候前少少，前少少波，行埋嚟呢條線。蔡志恩行埋去嗰度。唔緊要，慢慢嚟，啱㗎啦。一個睇一個，一個睇一個。褪後。係。呢時唔使理。喂，其他嗰啲後備坐喺我後邊呢度，全部過晒嚟我呢度，攞埋樽過嚟。走埋去幫啦，周。你要接波周文。攞啦！貼晒抽，睇過頭。呢時有佢，係啦，唔緊要嘅，慢慢嚟，一球嚟，揾機會。我喺度啊！出嚟攞波啊！唔緊要，好波，唔使執，由佢。個位太窄啦！係啊，防守。阿高收翻下，阿高。蔡志恩，睇20。啊，唔使你睇啦。兩個一齊啊！攝前，爭啊！攝前。攝啦！上去睇前面，睇。好波，啱啦。喂，你見到佢攝嗰下就要俾㗎啦，太慢咁耐嚟俾到。蔡志恩，企喺呢度等波度，企喺呢度，過嚟呢度。喺度。遮住佢啊！出嚟龍門，呢排得唔得？好波！唔緊要，繼續啊！冷靜啲，有到多時間。喂，幫佢啊，志生！你企咁後做乜嘢啊？走埋去幫佢啊嘛！喂，泳知去嗰邊幫手執啊！呢度揾一個人啦。蔡幫手喺呢邊執波啊！我哋要進攻㗎啦。你去嗰邊角咯，嗰度等波度。外波，褪後少少，錯黃藍界。鬼啊！俾波啦，另一邊，係。繼續逼啊，啱㗎啦，係咁踢㗎啦。
蘇恩熙防守佢嗰時，蘇恩熙唔係蘇恩熙，陳子珊，陳子珊跟啊！子珊，過嚟啊！過嚟講兩句。7號咧，你唔好 mark 到佢咁近，佢實推你嘅，實玩空位推你㗎，唔好咁近 mark 佢，有少少空位嘅，跟住佢跑得㗎啦，翻去幫手。翻去啦，埋去啦，埋啊！一個去，一個去。追埋，追埋，係。一個推佢啊，再推佢啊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好波，好波，好波。佢哋個球，佢哋個球，你掂咗嘛？得啦，蔡子欣喺度等啦。係啦，蔡子欣喺嗰度。嗱嘅，好波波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快翻去。記住，阿波，我得前兩個。龍正琪，蔡子欣入嚟飲啖水。你兩個，你出去。飲啖水，飲啖水。係啦，揾傳波，揾傳波機會。揸埋前邊，喺9同11中間，9同11中間前邊，揸去。好嘢，高，做得好。去嗰邊，係一個去嗰邊。龍正琪，走埋去幫，走埋去幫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得唔得啊 ？OK 啊嘛，好，龍正琪出返嚟，好，你走開先，係 good， 慢慢嚟。喂，我哋揾一個人喺前面等波，蔡子欣你唔使返嚟啦，蔡子欣唔使返嚟啦，其他人防守。兩個乜夠啦，繼續身體裏邊，早啲俾，早啲甩，早啲甩，得唔得啊？佢動作咁快都得，身體裏邊冇問題㗎。係啊，高級住。身體裏邊，一隻手係啊。係，再嚟，唔緊要。你擋住嗰個，遮住佢嗰條線。係龍正黃思怡入去內龍門係啦。冇意思啊，同佢鬥力。哇！你咩事啊？好波好波，幫手執波。係啊，回啊！你唔使同佢鬥力，喺度嘥力做乜嘢？我唔知佢一下啫嘛。只喺個10號同9號中間。係啊，啱啱切咗佢。唔好嗰邊，係好嘢。睇住，係好嘢。一個去攞住，俾波。喂，繼續。喂，喂，停一停，志山俾佢開，俾佢掘上去，你入去啊！大力向龍門，大力，係，靚波，繼續，好波，推係俾波，俾啊！好波，繼續，唔緊要，好波啊！夠啦，係啦。總言之咧，如果真係7號推波，你一路褪到去龍門口先衝佢。入去啊！入龍門啊！
騰啊，慢慢騰，慢慢騰。雙起使唔使頭？慢慢騰，睇7號。過頭，過頭，過頭。一腳，好嘢。唔好驚佢，唔好驚佢。唔係急啊，唔使急啊，冷靜啲啲球。我哋揸球啫，慢慢嚟，唔使急嘅。中美放有冇信心？出去踢中前場防守，遮線得唔得？追埋啦！蔡子欣上入嚟啊！中美鳳吹，吹踢中前。OK， 飲水啊，唔錯啊，唔錯啊 ，OK 啊。